今日想幫大家講一個題目咧，叫做咩咧？親近神啊！咁我哋係咯，咁我最近咧，我自己都好想係咯，分享翻呢個信息啦嚇。咁點解咧？咁因為我自己發覺咧，好似我頭先通告所講啦嚇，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呢個世界咧，真係一個，尤其是喺呢一個時代啦，真係好多吸引，係咪啊？以前咧，我哋細佬哥咧，我哋玩嘅嘢好簡單嘅我諗你哋嗰代未經歷過，阿二拎多有機會啊！我哋玩嗰啲係玩咩咧？玩跳飛機啊，係咪啊？跳伏大繩啊，玩嗰啲馬子啊，係咪啊？係咪啊？我哋玩咩啊？玩捉伊人啊，咩兵捉賊啊咁樣係嘛？好單純嘅嗰時，我哋玩嗰啲遊戲咧，嗰時好好嘅，好開心嘅喎，係咪啊？一班小朋友一齊玩咩1、2、3紅綠燈啊，記唔記得？你有冇玩過？好簡單嘅遊戲或者叫做咩咧？掉手巾係嘛？一個圈圍一個圈，跟住喺度走咁掉手巾咁啊！我諗呢個時代我都冇乜一代，我諗冇乜人玩呢啲遊戲噶啦。我諗係咪？我諗呢一代真係90後嗰啲啦，80後我唔知啦，90後肯定唔會玩呢啲遊戲噶啦係嘛？咁我覺得咧，其實咧簡單嘅生活咧嘅人咧會快樂啲添噶喎。你反而咧越多物質嘅世界咧，啲人就越集中晒喺咩啊？喺啲物質嗰度。好似而家細佬哥做父母嘅最簡單咩啊？唔想啲細佬哥成日喺度問佢咁多嘢煩住，買個 iPad 俾佢自己玩啦。咁見到2、3歲已經喺度自己喺度玩個 iPad 噶咯，而家好多咁所以你發覺咧，而家人與人之間咧都越嚟越咩越冷漠我發覺而家人與人之間嘅關係越嚟越差嘅，同唔同意以前我發覺人際嘅關係好啲嘅，人際嘅關係起碼啲遊戲群體性，人與人之間接觸嘅機會多好多，溝通多啲。咁而家一代咧，啲細佬哥咧越嚟越唔識溝通，甚至溝通都係咩用文字溝通。其實有個電話點解要打文字咧？好得意喎！而家後生仔咧唔中意傾電話嘅喎，中意打 text 文字。點解咧？好簡單，第一慳時間，一心幾用，可以 text 嘅，可以又上網又話打緊 game，突然間叮一聲又可以覆下人咁樣一心幾用咁樣另一方面咧，有時如果長期咁樣嘅時候咧，你發覺啲年青人咧越嚟越唔識表達自己，係咪啊？唔識點樣同人溝通，呢個係一個毛病嚟嘅，我發覺咁唔單止有呢種現象，發覺咧呢種嘅情況咧係影響埋咩咧？信主嘅人，我發覺而家基督徒咧都會被呢個世界好多嘢係不知不覺咁樣去影響緊咁我發覺甚至而家好多弟兄姊妹啦都會有手機，係咪你唔好輕看手機以前咧喺80年代咧話電視咧係魔鬼最大嘅一個武器，個個翻去就追電視劇噶啦，跟住再即係時代再進步一啲咧，唔係電視咯，係咩電腦啦，係咪電腦咧哇越嚟越多嘢睇啦，到而家呢個時代咧唔係電腦咯，係咩手機，因為手機包含晒所有嘢，你可以睇電視又得，上網又得打 game 又得。哇！你發覺一個電話咧，你可以真係將所有以前所有嘅嘢咧，一個電話用晒。
所以你發覺咧，你嘅世界就可能係一個手機嚟而家。咁呢個世界咧，不知不覺點樣啊，進入咗你嘅心裏邊啊，令到我哋點樣啊，連到去到神嘅面前嘅時間都冇埋。即係我覺得今日咧，唔單止使依現代手機咧，令到人與人之間出咗問題。嗱，真係噶，而家真係人與人之間出嘅問題噶，甚至咧喺同一個屋企咧。最簡單，你話你喺間房食飯咯，咁啊手機食飯咯，跟住出嚟噶咯喎，就唔叫咯喎，唔使叫啦，全部用晒呢啲嚟溝通。人與人之間咧就越嚟越少對話，有咩對話就手機傾掂佢。但係你發覺，甚至影響埋咩咧？好多基督徒咧就因着手機嘅緣故咧。越嚟越少去到神面前，以至嘅心靈咧越嚟越孤單。咁我發覺咧喺一代嘅基督徒咧係要面對呢啲衝擊嘅，真係咁所以我最近睇到啦，我哋教會當中啦好多弟兄姊妹咧，我唔知咩難處啦，即係我覺得唔多唔少咧都會被世界好多唔同嘅事物係吸引咗，以至咧我哋就冇咗一種力量啊，去翻到神面前咁所以我自己都感受到咧，呢個時候最有需要係復興好似頭先阿 Jessica 都講嗰首歌係嘛願這家興起咁我覺得咧係需要復興。復興係點樣咧？自己嗰度開始先，自己復興翻先。咩叫復興咧？復興就係話我有啲嘢失落咗嘅例如好似一啲火，一啲炭嘅火慢慢熄噶啦，又快熄晒啦，跟住點樣啊？要復興翻，即係配翻旺佢，使啲火再一次重現翻。如果唔係，慢慢全部熄晒咁我感受，我哋復興首先復興乜嘢咧？就係我哋同神嘅關係咁我覺得如果呢個關係我哋唔復興嘅時候咧，你會即係我可以講，你心靈嗰個火咧，慢慢熄滅。好啦，咁所以今日咧，我都好想能夠講一個信息，就係親近神就係我哋點樣能夠恢復翻同神嘅關係咧，恢復翻愛神嘅熱，有翻嗰種起初嘅愛咧我哋需要再一次翻到神面前去親近佢同翻去溝通，好似兩夫婦一樣好似睇翻喺啟示錄有一句說話都好好嘅主去責備嗰個以弗所嘅教會，佢話然而一件事要責備你，就係咩啊？你就係把起初嘅愛離開咗原來今日咧好多基督徒咧，佢就係點樣咧？就係將起初嘅愛離開咗，對神嗰個熱情就好比一對夫婦咧，諗翻好多結咗婚啦，係咪啊？我相信你有最熱烈嘅時候嘅，會唔會啊？通常最熱烈嘅時候，可能係拍拖嘅時候，係咪啊？哇！大家咧即係當大家相愛嘅時候咧，哇！好寶貴對方嘅，係咪啊？甚至即係好珍惜即係嘅約會甚至有啲即係完咗約會都要繼續喺度傾電話。我發覺好多情侶都係噶，夜晚喺度煲粥嘅，通常都係哇傾到好夜啊！我嗰時又唔怕覺得嘥時間嘅，係咪先？甚至點樣話愛到咧，即係要日日見啦先滿足啦，咁啊最後結婚咯。當結咗婚之後咧，慢慢咧發覺咧，原來唔係好似起初嗰種嘅熱烈，原來人嗰種愛咧會慢慢冷卻。當我哋冷卻嘅時候咧，慢慢可能俾好多嘢影響咗啦。通常係俾乜嘢啊？一結咗婚之後咧，
第一個面對嘅問題係咩啊？係經濟問題，大家要揾錢啦，要建造呢個家，要用錢嚟維繫啦，係咪啊？咁啊，大家搏命揾錢啦。嗱，好多夫婦咧都係因着經濟咧而嗌交嘅。好啦，跟住啦，又另一個問題出現嘅咯，係咩啊？有第三者出現咯，知唔知第三者係咩啊？係你嘅父母啦。你嘅父母先，即係未有仔女先，你嘅父母會介入咗你嘅家庭嘅咯。有時就會又要去你阿媽度坐啊，又要去喺度坐啊，跟住咧整下咧就會有好唔係第三者，可能第三、第四、第五者，跟住會進入你兩個二人世界。你一開頭諗住哇結咗婚就二人世界，其實原來係多人世界嘅咯，係咪啊？跟住又會介入咗好多人喺你嘅圈子裏邊。好啦，除咗呢樣話咧，跟住點樣啊？跟住咯，嗱，咁你阿媽啊，你外父外母啊啲，只不過都係一個禮拜見一次啫，係咪先？好啦，整下咧，唔單止喎，跟住後來點樣啊？仲有啲人進入你嘅屋企裏邊嘅咯喎。唔係，你仔女啦。跟住你有仔女啦，有仔女嘅時候咧，發覺咧兩個人嘅焦點係集中喺邊度啊？開始有啲兒女啦，一切嘅問題咧係圍繞啲兒女噶啦，咁你發覺慢慢兩個人之間嘅關係咧，因着好多人慢慢介入咗之後咧，甚至你有埋仔女咧，你發覺你嘅對象唔係就係你同佢之間噶咯，你嘅對象係乜嘢咧？就係你爸爸媽媽啦，你外父外母啦，你老爺奶奶啦，跟住就你嘅兒女啦。嗱，你發覺我哋嘅家庭嘅問題咧，即係慢慢咧，就令到我哋兩夫婦之間嘅關係點樣啊？越嚟越疏離。雖然日日都見面，但係點樣啊？咁大家嘅感情唔係投放喺對方嗰度，係投放喺好多嘅事、好多嘅人嗰度。咁你發覺整下之間啦，好奇怪嘅喎。應該夫婦之間係咪時間越耐咧，人嘅感情係應該越深㗎，係咪啊？唔係。你發覺有個現象係咩咧？好多夫婦咧，當佢時間越耐咧，反而大家越嚟越淡㗎喎。你有冇見過呢啲例子啊？甚至慢慢會分床瞓啦。分咗啦。話好似成話。甚至係咩啊？分埋居啦，即係甚至係甚至以前阿麗芳佢阿爸阿媽就係分開住，後來因着家庭問題啦，即係太多摩擦啦，太多衝突啦，最後被逼分居啦，係咪要分開住啦？大家免得摩擦。你諗下，一對夫婦本來係好相愛嘅，係咪先？點解最後咁嘅結局咧？個問題喺邊度啊？就係因為大家嘅感情唔係投放喺對方，係不知不覺投放咗喺好多人啊、事物啊，甚至係金錢嗰方面，以至大家影響到冇咗溝通。溝通就係講呢啲問題噶啦。一溝通咧，就可能為咗仔女啊、為咗錢啊、為咗父母啊，跟住喺度嗌交噶啦。嗱，咁所以之間嘅感情越嚟越出問題。嗱，今日我唔係講夫婦嘅問題啊，其實我講親近神。點解同親近神有咩關係咧？其實係一樣嘅。嗱，我問下弟兄姊妹，你有冇試過由你信主到而家，你試過同主有一段係最甜蜜嘅時光嘅？有冇邊個試過先？有，舉下手唔緊要，呢啲係好開心嘅事嚟噶，係咪啊？有一段好甜蜜嘅時光，我覺得咧，哇，好開心嘅，翻到主嗰度讀聖經啊，同佢祈禱啊，好開心嘅事。甚至同弟兄好開心嘅，一傾到主嘅時候，小組啊，翻教會係咪啊？好開心嘅。但係諗下，慢慢有冇失落咗咧？
有冇呢個愛對主嘅愛，好似夫婦之間咁樣，慢慢失落咗呢？嗱，我哋都會有咁嘅情況。點解呢？咁問題喺邊度呢？好似夫婦之間嘅問題，如果出現咗啲問題，你唔去面對唔解決呢，我話俾你知，有一日一定可能最後咩啊？離婚收場。有好多夫婦之間就慢慢積累咗好多嘅問題，冇大家去解決。點解夫婦之間嘅關係去到咁樣嘅地步呢？如果你唔去面對，唔去解決，最後離婚收場。有好多最後就離婚咯。嗱，呢個好普遍嘅，而家喺呢個時代。嗱，當然我唔鼓勵基督徒行呢步啊，我唔鼓勵弟兄姊妹。呢個係唔正常嘅現象。人呢，只係能夠用一個消極嘅方法解決問題，冇諗過用一個積極嘅方法去面對問題。我覺得好多夫婦今日呢，當有問題出現呢，冇諗住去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只不過係逃避呢個問題。最好唔好再面對呢個問題，最好就唔見面咯，最好以後唔見咯，離婚咯。呢個係咪真正嘅解決呢？唔係。呢個係最消極嘅方法。嗱，同樣今日，我覺得基督徒咧同神嘅關係咧，都係有呢啲問題出現咗。慢慢淡咗啦。點解咧？因為有好多第三者出現啦，係咪啊？可能好多人啊、事物啊，或者好多嘅問題啊、家庭啊、經濟啊等等，介入咗你同神之間嘅關係。以至點樣呢？你慢慢你嘅對神嗰種嘅熱情呢，慢慢轉移咗喺呢啲嘅事物嗰度，慢慢開始出咗問題，越嚟越冷淡，越嚟越覺得好似提唔起勁啊！對神係咪？好似嗱，以前你諗翻你一對夫婦拍拖嘅時候，咪哇嗰種熱愛好犀利嘅，好想見對方嘅。點解而家冇咗呢種嘅感覺呢？冇咗呢種熱情呢？好似頭先所講，太多嘢介入咗。嗱，所以我最好恢復翻二人世。嗱，點樣能夠恢復夫婦嘅感情呢？有啲專家就係製造多啲機會，二人世界係咪？再恢復翻，因為以前你點解咁相愛？因為你兩個人，因為冇咁多問題喺你兩個人當中出現，咁就大家注意力喺對方啦，大家多咗好多問題啦，你慢慢就缺乏咗兩個人嘅時間。嗱，所以我覺得我哋要恢復翻夫婦嘅感情啦，你要製造二人世界。好啦，製造二人世界嘅時候咧，好多人嘗試製造啊，但係一製造嘅時候咧，一傾就傾翻嗰啲問題，又將好多問題又帶翻喺你嘅兩個人當中。好似唔講嗰啲咧，你就冇嘢講噶啦，係咪啊？嗱，我覺得好多時兩夫婦傾嘅問題唔係再係集中對方啊，集中唔係周圍嘅人咧，就係你好多嘅嘢噶喎。嗱，我哋嘗試將一切嘅嘢放低晒，集中翻，諗翻係起初啊，我哋兩個時候嗰時幾開心噶喎，係咪啊？點解我哋今日到咁嘅地步咧？係咪太多嘢介入咗咧？我哋嘗試唔好諗呢啲嘢，放低。我哋重現翻去兩個人二人世界嘅生活，係咪啊？所以有啲我鼓勵啊，有啲即係弟兄姊妹結咗婚嘅弟兄姊妹啦，最好咧，如果得嘅時候，如果可以將你啲細路哥擺喺一啲弟兄姊妹或者家人嗰度幫你睇住下，爭取翻一啲嘅兩人世界嘅時候咧，我相信你嘅家庭咧有會有扭轉嘅呢夫婦嘅關係。同埋大家協議唔好講其他嘅問題，唔好講我哋兩個之間以外嘅問題。如果喺呢個段時間，我哋集中翻兩個有啲溝通，係嘛？講下自己嘅事，講下你嘅事，講下你嘅感受，即係大家集中翻喺對方身上，唔好再講咁多其他嘅嘢。嗱，我相信夫婦之間呢，我相信會有扭轉。嗱，同樣呢，我哋親近神呢，就係咁嘅原因，你明唔明啊？嗱，今日我哋太多嘢擺咗喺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
你起初對神嗰種熱情呢，冇有。嗱，所以我盼望第二幕，我哋放低晒所有嘅問題，你自己同神俾一段時間，我唔好再擺咁多嘢喺我同神之間，我要俾一段時間去親近神。我哋睇一段聖經啦，我哋一齊讀好嗎？得唔得？我哋一齊讀啦，一二三。我以主耶和華為我的避難所，叫我留意，好述說你一切嘅作為，應該留咗吓。咁咧就呢一段經文咧就喺詩篇嘅73篇25至28節啊。咁呢個詩人咧，其實咧你睇呢段時候咧，你覺得個詩人嘅心境好唔好啊？好冇先？個詩人嘅心境好好嘅喎，係咪先？哇！除你以外，我天上有誰呢？係咪先？除你以外，在地上還會有所愛慕嘅。你知唔知呢篇詩咧？一開始嘅時候咧，係講乜嘢嘅？原來呢一篇詩咧，一開始嘅時候咧，係埋怨緊神嘅喎。你睇翻呢篇詩一開頭嘅時候，開頭嗰段時間咧，個心境啊好惡劣嘅，好埋怨，好多抱怨乜嘢啊？抱怨佢眼見好多好唔公平嘅事。點解有錢人咁順利？點解我哋信神嘅人咁倒霉啊？嗱，真喎，佢即係我咁樣演繹發出嚟啊！你睇翻嗰篇詩篇，佢有時咧覺得佢咁樣去愛神咧係枉然噶，即係我遇到咁多問題，點解得唔到神嘅祝福不得已？見到啲惡人咧反而得到祝福，好多嘢佢唔明白，佢從佢眼見咧係好難明白點解有咁嘅現象，但係睇唔到咧後邊咧佢有咁嘅轉變。原來呢個轉變又係咩咧？你睇翻呢篇詩嘅時候，原來當佢翻到佢願意唔再睇問題啦，願意真係翻到神嘅殿嗰度，集中翻去到神嗰度，佢個心境咧開始慢慢明白咗啦，開始咧慢慢咧將個心靈咧帶翻到神嗰度啦。嗱，所以最後佢話，原來佢親近神對我有益。原來當佢就係有一段時間，可能佢太多世界上好多嘅問題影響咗佢嘅心思，甚至佢懷疑緊神，甚至真係想離開神。但係當佢最後爛船都有三分釘啊！我相信呢個人咧對神以往都有啲經歷，最後都話：唔好理咁多問題啦，翻到神嗰度先。竟然咧開始呢個心靈有轉變。嗱，我覺得親近神咧係好重要，特別對我哋呢一個時代嘅弟兄姊妹好重要。如果你冇親近神嘅時間，話俾你知，你唔會捱得幾耐。你會整幾下，你覺得跟隨主咧係好辛苦嘅，因為點解你享受唔到愛？即係好似一對夫婦，如果冇咗愛嘅存在咧，你仍然一齊要見面，一齊住一間屋咧，你係好辛苦嘅。你明唔明啊？愛係最重要噶，你冇愛嘅維繫咧，淨係一個責任咧，係好辛苦嘅。嗱，同樣今日我哋翻到神嗰度，如果冇咗愛嘅存在，對神嗰個愛失落咗咧，你只係一個責任，你係好辛苦。你慢慢，我見到好多等嘢，慢慢即會失落咗。點解咧？唔係神嘅問題，係你哋嘅問題，係我哋嘅問題。好似呢個詩人，佢知道咩啊？原來親近神係同我有益。最後點樣啊？佢以耶和華係佢嘅避難所。最後好述說你一切嘅作為。但同佢之前開頭嘅心境完全180度嘅轉變。睇到一個人親近神係有個轉變。所以弟兄姊妹，
今日你嘅心境係點樣呢？你嘅心境會唔會好似呢個詩人咁樣，好多抱怨呢，好多不滿呢？對呢個世界，好多唔公平嘅事，你好懷疑究竟神係咪真係真嘅咧？嗱，話俾你知，只要你好似呢個詩人，最後點樣啊？肯翻到神嗰度，一切都會改變。親近神係與我有益。好啦，咁我哋點樣去親近神呢？好啦，問下弟兄姊妹，我哋點樣去親近神呢？嗱，我首先講一個咩呢？我哋唔係親近神呢，最重要係咩呢？唔係嘅方法，我唔講方法先。唔係親近神呢，最重要就係我哋嘅心態。方法係要，但係唔係最重要，最重要係我哋嘅心態。即係好似等於兩夫婦出咗問題，如果出咗問題嘅時候呢，我哋淨係揾方法去解決。嗱，你好多解決嗰啲婚姻嘅問題，好多書籍啊，好多帶啊，係咪啊？好多講座，甚至揾一啲嘅專家係婚姻輔導。咁你會有冇問題先？可能有好處，但係咧最重要就係你嘅心態想唔想變先。如果你嘅心我都唔想愛佢嘅，你揾幾多嘅方法都冇用，同唔同意啊？你揾個專家都冇用，我都已經唔想再愛佢啦。我唔想同佢一齊啦。見到佢就唔開心噶啦。咁你呢個心態如果唔轉變嘅時候，一切嘅方法都冇用。最重要係咩啊？你嘅心態先。嗱，所以我首先講講，我哋親近神咧，最重要就係咩咧？我哋講一講我哋嘅心態。好啦，第一個係咩咧？我哋一齊讀好嘛？創世記第1章26節。按照我們的樣式造人，使他們管理海裏的魚、空中的鳥、地上的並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蟲。好啦，咁喺創世記1章26節咧，要講咩嘢咧？嗱，我首先要明白，我哋點解要親近神咧？原來因為人係有呢個需要嘅。點解啊？嗱，因為神係按照佢嘅形象做我哋，即係等於好似一個父母同個仔女嘅關係，同一隻狗嘅關係有咩唔同呢？有咩唔同啊？唔好講狗啦，係因為差得太遠啦。你自己一個 BB 同人嘅 BB 有咩唔同呢？我問下大家。有關係，一個自己一個人哋係啦，因為佢係同你有個好密切嘅關係，係咪啊？甚至我記得我第一次咧，我睇我自己嘅女嘅時候咧，即係阿爾君第一次出世嘅時候，咁第一眼一見嘅時候咧，我個感覺係好奇妙。嗱，第二個嗰個感覺可能已經冇咁奇妙，第一個嗰個感覺好奇妙，都係當你未有個 BB。見到好多 BB 玩過啦，湊過啦，但係當你第一眼見你自己嘅 BB 咧，嘅感覺係點樣啊？唔同，呢個係同我有關係。我個感覺係呢個 BB 同我有關係，甚至佢有啲特徵係會似我嘅，明唔明啊？你同佢之間嘅關係咧，會唔同咗嘅。嗱，同樣唔係今日點解我要親近神咧？唔係因為神做我哋。同佢有一個好親密嘅關係，點解啊？因為神做動物同做人唔同嘅，原來神做動物係冇按照佢形象做嘅，但係神做人咧係按照佢形象。即係簡單講，原來呢個形象係咩咧？就係有個靈魂。原來神做人有個靈啊，我哋有個靈啊。嗰個靈咧，原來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同神可以親近。呢個就係人最大嘅特別，動物唔識親近神嘅，話俾你知。
冇一隻狗冇一隻貓咧係識得去自己去默想神嘅，明唔明啊？唯有人就唔同啦。點解？因為人係按照神嘅形象做，以至因為人有個靈，所以人可以同神有個溝通。呢個就係神做人嘅目的，明唔明啊？所以原來神做我哋目的就係要我哋親近佢，明唔明？好啦，第二樣，原來人有個心靈嘅時候咧係有需要嘅，需要乜嘢咧？原來人心靈最大嘅需要係咩啊？需要愛。但同樣人有身體，我哋需要咩啊？食物、飲水。你唔食唔飲咧，你個人咧就唔掂啦，係咪啊？會肚餓啊、口渴啦。但係唔係淨係肉體有需要，我哋心靈有需要嘅。原來我哋心靈需要咩咧？需要愛。原來人嘅心靈最大嘅需要就係愛。好似喺林前13章1至2節啦，我哋一齊讀好嘛？我若有讓的我被全備的。好啊，嗱，咁呢度保羅咧寫呢卷書嘅時候咧，好着重就係愛。如果你冇咗愛嘅時候啊，你有幾多嘢都冇用。你俾你識講天使嘅言語啊，又有講先知講到嘅能力啊，又明白各樣奧秘、各樣嘅知識，有全備嘅信能夠移山添，即係有埋能力添。但係冇愛冇意思。唔係因為我哋心靈咧，如果冇咗愛嘅時候咧，我哋係滿足唔到嘅。唔係即係簡單講，唔係呢個世界冇咗愛嘅時候咧，呢個世界係滿足唔到你嘅。你睇幾多、玩幾多、食幾多，滿足唔到你心靈嘅需要。係唯有愛，唯有愛你先能夠滿足。好啦，咁我愛點嚟嘅咧？我哋一齊睇約翰一書第4章7至8節，我哋一齊讀好嘛？嗱，1、2、3。弟兄啊，我們應當彼此相愛，因為愛是神來的。凡有愛心的，都是由神而生，並且認識神；沒有愛心的，不會認識神，因為神就是愛。好啊，嗱，咁喺呢段經文咧講得好清楚。原來愛嘅源頭喺邊度嚟啊？就係神自己。原來神就是愛，所以咧愛咧係從神嗰度嚟。嗱，第一，如果我哋冇咗愛嘅時候咧，俾你擁有晒幾多嘢，你估你會唔會真係快樂先？你唔會。嗱，呢個經歷嚟。嗱，所以有錢人咧唔一定係最快樂嘅人，同唔同意啊？有錢人唔一定快樂㗎喎。可能佢擁有咁多嘢，可能好煩惱嘅喎，好冇平安嘅喎。原來最快樂嘅人就係充滿愛嘅人，同唔同意啊？原來當你充滿愛咧，你就會真係好滿足、好快樂。但係我點樣能夠可以心裏邊充滿愛咧？我哋需要去到神嗰度。原來神就是愛。如果我哋唔翻到神嗰度咧，我哋享受唔到愛，就好似一盞電燈。佢本來可以發光嘅，但係需要乜嘢？佢需要電源。個電掣如果甩咗嘅，佢會唔會發光啊？佢會熄晒。嗱，同樣呢個電掣，如果你唔係插翻落個插蘇裏邊嗰個電源嗰度咧，呢個燈咧永遠都唔會發光。同樣今日我哋心靈裏邊咧，點樣即係能夠有愛嘅時候就有光輝嘅，你有快樂滿足，但係你一定要。好似呢盞燈要接觸翻個電源，就要翻到神嘅面前。神就是愛，我哋唯有翻到神嗰度，我哋先能夠再一次滿有愛。好啦，咁跟住咧，咁我哋翻到神嗰度咧，我哋心靈先會滿足快樂嘅。好似喺詩篇16篇第8同第9，我哋一齊讀好嗎？
他在我右邊，我便不致搖動。因此我的心喜歡，我的靈快樂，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好啦，咁詩篇16篇咧就係大衛所寫啦嚇。咁大衛咧其中一樣嘢啦，佢同神嘅關係大家都知道係相當密切嘅嚇。透過詩篇啊寫詩篇150篇咧，起碼有差唔多接近一半係大衛寫嘅。咁佢啲詩咧全部都係同神嘅經歷嚟嘅，同神嘅祈禱嚇。咁所以咧，點解大衛能夠去心靈同神咁近呢？唔係因為佢係常將耶和華擺在佢面前嚇，咁所以佢嘅心歡喜，我嘅靈就快樂嚇，佢心靈就開始快樂嚇。嗱，所以第二啲冇嘢，你自己諗一諗，今日你心靈有冇真正嘅滿足同埋快樂呢？如果有嘅，我等你開心，即係話俾你知，你已經同神關係相當好啦。但係如果你話，哎呀，最近好似冇乜喎，咁話俾你知，已經有盞紅燈出現啦。話俾你知，你嘅插蘇已經可能甩咗啦，明唔明啊？你慢慢盞燈咧會熄噶啦。吓，你啲喜樂啊滿足咧，慢慢會失落。吓，你應該要點樣？將呢個插蘇插翻喺，即係個電掣插翻喺插蘇嗰度。即係你應該要點樣？要翻到神嗰度。唯有你嘅心靈翻到神嗰度，你先能夠可以滿足快樂。嗱，所以佢話我將耶和華點樣啊？常擺在我面前。咩叫常擺在咧？即係話成日去到神嗰度嘅。即係簡單講，咁啊點樣常擺咧？我好難擺啦，係咪先？神又睇唔到。嗱，呢一樣嘢咧，我一陣先講啦吓。即係簡單講，你心靈時常嘅去到神嗰度接近神，去親近神，你嘅心靈先會滿足嘅吓。好啦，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咯。咁我哋點樣能夠常擺在面前呢？咁我就係咩啦？我哋哎呀，應該係我哋要點樣去親近神？係咪好似頭先嗰度啊？第一點，其實我應該打我哋如何去親近神嘅，可能我冇改翻吓。應該我呢個第二點啊，我哋要點樣，即係如何，即係呢個係一個方法嚟。頭先我着重係嗰個心態方面啊。咁我哋點樣去親近神呢？咁我哋睇睇咯。好，咁首先呢，我哋要點樣呢？唔係喎，講錯咗。啱啊，我應該講啦。我哋點樣去親近神啊？好啦，首先我哋要用個心態。呢個心態係乜嘢呢？我哋睇睇約翰福音4章23至24節，得唔得？我哋一齊讀啊！然後就根就變了，那真正拜父的要用心靈和誠實拜他，因為父的這樣的人拜他，他是愛靈，所以拜他的必須用心靈和誠實拜他。OK， 唔好意思，我更正翻啊！頭先第一點嗰度呢，我係記錯咗，應該係點解要親近神，係咪啊？第一點就係點解，即係為什麼要親近神？而家呢一點呢係點樣去親近神？係咁，呢個係講到我哋嘅心態。頭先講我哋嘅需點解要親近神啊？我更正翻啊！好啦，咁第4章嗰度呢，原來呢我哋嘅點樣去親近神呢？我哋首先要用心靈同埋誠實。咁原來神呢係個靈嚟嘅。如果我哋淨係用肉體去親近神呢，你好難親近到神。即係我哋就係睇同聽，我哋就係睇聖經，淨係聽道未夠嘅。因為呢，原來我哋最重要，我哋同神嘅關係要直接心靈有個溝通，有個接觸呢，我哋先能夠親近到神。咁所以呢，我哋親近神呢，係一定要用心靈。同埋咩？誠實嘅意思即係話你係要真心，
就唔好嗱。我覺得好多基督徒咧親近神咧，可能有一種形式化咧，佢未必親近到神。最重要我哋要運用心靈，即係我哋個心係好認真去親近神。嗱，我哋先能夠同神嘅靈有種嘅接觸。好，咁跟住啦。好啦，咁另一點咧，我哋要預備好自己嘅心咧，就係希伯來書11章6節，我哋一齊睇好唔好？啊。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悅，因為神面前人必須信有神，信他賞賜那求他的人。好啦，咁而我哋去到神嗰度啦，我哋運用心力同埋好真心啦，仲需要乜嘢？信係乜嘢啊？信就係話神係真嘅。嗱，因為最難，我哋基督徒嘅難處係乜嘢咧？就係因為我哋見唔到神。嗱，拜偶像嗰啲都有個佛喺度啦，係咪先？可以裝啲香俾佢嘛，咁有舊嘢俾你睇住佢。但係我哋今日咧，我哋所信呢位神咧，點解冇一舊嘢咧？因為佢唔係物質嚟嘅。如果你有舊嘢，嗰個就唔係神啦，因為神係個靈嚟嘅，即係等於空氣一樣。空氣你話揾一舊嘢嚟代表空氣咧，唔得噶嘛。空氣係無所不在嘅，你唔能夠揾舊嘢嚟代表空氣嘅，明唔明啊？即係神就係無所不在。只要我哋深呼吸一下，空氣就會進入我哋嘅肺裏邊啦，維持緊我哋嘅生命。同樣神都係嘅，佢係無所不在嘅。只要我用信心，我相信咩啊？神係真嘅。嗱，所以今日好多基督徒好禱告啦，即係啱啱信主嘅時候咧，佢嘅難處就係咩咧？佢禱告會唔會自言自語咧？有時整下咧，佢就開始慢慢就冇咗呢個信心去到神面前。嗱，所以今日咧，我哋禱告，我哋去到神嗰度咧，一定要運用信心。我相信神係真嘅，雖然我眼見唔到，我相信神係真嘅，佢已經喺我哋身邊。嗱，同樣聚會都係嘅喎。我哋今日去紀念主，我相信主係真嘅，佢已經復活咗，佢真係喺當中。嗱，當你每一次運用信心嘅時候咧，你嘅心靈已經唔同咗。如果你唔運用信心，好似一種形式啊、慣性啦，你冇用呢個信心，嗱，你就享受唔到嘅。嗱，所以我哋每一次翻到神嗰度咧，我一定要相信神係真嘅，佢真係同在嘅。所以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嘅喜悅，因為到神面前嚟嘅人咧，必須信咩啊？係有神。即係相信呢位神係真嘅，真係存在嘅，咁你先能夠去親近到佢，明唔明啊？就唔好疑惑啦。好，另外我哋睇馬太福音5章第8節，我哋一齊讀啊。好啦，咁另一方面我要預備好咧，我哋親近神咧，我哋預備好嘅心態就係咩咧？就係話清心嘅人有福啦，因為他必得見神。嗱，同樣嚟講，嗱，呢個得見咧，我相信唔係隻眼見到啊，唔係話我係清心嘅時候神就向你顯現，唔係呢種。唔係呢個顯現就係咩咧？你能夠可以同神越嚟越接近到雖然你眼見唔到，但係你嘅心係體會佢嘅真實，佢嘅同在，明唔明啊？嗱，呢一樣嘢係好重要，但係你嘅心要清，唯有清心嘅人咧，佢先能夠得見神。嗱，同樣好多弟兄，點解信主咁耐？點解好似同神越嚟好似整下，好似唔係好真實，好似好抽象咧？個問題就係我哋嘅心唔夠清。嗱，所以我哋翻到神嗰度，我哋將好多嘅思慮煩擾，好多嘅雜念啊，好多嘢放低先，將呢啲嘢關喺門外邊。我哋點樣啊？靜心去到神嗰度。當我哋去到神面前咧，最好熄晒手機，最好關晒所有啲電視啊其他嘢，自己靜靜地喺神面前。嗱，如果唔係咧，整下咧親近神，跟住嘟一聲又望下有邊個 WhatsApp 你先，咁你嘅心咧一定話俾你知，你冇好難去到神嗰度，因為你嘅心唔清，明唔明啊？你最好你有個習慣熄晒所有手機或者電視所有嘢，呢一段時間你俾個神，就係全時間俾個神。
就唔好個心又諗下嗰樣又諗下嗰樣嚇。咁所以咧，清心嘅人咧先能夠係得見神啊。好啦，咁跟住第三點係啦，就係如何我哋點樣去親近神啊？呢個就係一個方式嚟嘅嚇。好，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食靈奶啊，就係我哋一齊讀彼得前書2章1至2節，我哋一齊讀好嗎？嗱，1、2、3。到嘅和一切誹謗的話，就要初生的嬰孩像母奶一樣，叫你們因此變長，以得救。好啦，嗱，咁呢度咧，我問下你，呢個基督徒，呢個係咪信咗主先？問下你，信主未？重生未先？應該信咗，我哋要去除呢啲。係啦，問下一個問題，究竟係信咗主未先？信咗主就。好啦，信咗主，但係呢句算嘅係好得意喎，叫你因此漸長，以致咩啊？得救。咁究竟信咗主未咧？我主信咗。好啦，點解話以致得救咧？脫離嗰啲唔好嘅嘢咯。係啦，嗱，呢個解。嗱，你唔好誤會啊！一睇個以致得救，咁究竟係咪未得救咧？嗱，其實呢個經文嘅意思就係咩咧？以致得救就係，嗱，今日點解我哋心靈唔能夠釋放，唔能夠自由咧？唔豐盛咧？唔係太多嘢捆鎖住你，太多嘢捆，可能你嘅家庭啊，你嘅兒女啊，你嘅事業啊，可能甚至咩好多你嘅手機啊，捆鎖住你，以致你嘅心靈釋放唔到，捆綁住。我哋點樣能夠可以被釋放呢？即係得救嘅意思，就係脫離，即係脫離呢啲嘅捆鎖你嘅嘢，明唔明呢個意思啊？呢個得救亦都係咁嘅意思啊！即係好似以色列人，佢點樣得救呢？就係脫離咗埃及啦，唔再做奴僕啦，咁咪就得救咯嚇。嗱，同樣今日好多基督徒係被好多世俗嘅嘢捆鎖住。嗱，所以我哋應該要點樣啊？要好似嬰孩咁樣啦。所以你哋要愛慕奶純正嘅靈奶啦。跟住點樣啊？好似才生嘅嬰孩嚇。咁而家有個才生嘅嬰孩啦，就係我日日而家都見到佢啊，即係阿 Cyrus 啊嚇。咁佢好得意嘅喎，佢一喊，即係一食奶嘅時候咧，用盡力喊嘅喎佢。哇！即係佢平時咧見佢冇乜嘢，一肚餓嘅時候，哇！用盡力喺度喊，跟住一俾支奶咧，哇！就好安息嘅，一食完就瞓。嗱，今日我哋心靈就係咁樣，有時我哋好掙扎、好痛苦，點解咧？因為你心靈裏邊冇奶食嚇，就好似 BB 咁，但係你又冇啊，你又唔知點樣喎。嗱，所以我哋今日又需要食靈奶，就好似才生嘅嬰孩食奶一樣。咁呢個靈奶係代表乜嘢咧？我想問下。嗱 ，BB 仔點樣食奶噶？嗱，唔好講現代啦，現代可以餵奶樽啦，係咪啊？用奶樽餵奶啦。古代嘅時候佢食奶係點樣咧？就係母乳嘅，即係要點樣啊？要喺媽媽嘅抱住佢，跟住佢就食奶啦。咁即係簡單講，啲奶係點樣啊？係直接喺個母體嗰度嚟一路供應佢嘅。嗱，呢個叫靈奶，即係簡單講，原來我哋嘅心靈咧係要翻到神嘅懷裏邊，神嘅愛裏邊，由神嘅愛不斷喺度供應緊我哋心靈嘅需要，就好似 BB 喺媽媽嘅懷裏邊食奶咁樣，我哋先能夠滿足噶，明唔明啊？我哋先能夠安息嘅，弟兄們。如果個 BB 一日唔食奶，你估有咩後果啦？嗱，所以我諗翻，如果以我啲饑荒嘅 BB 好慘，我見到我個孫啦，一唔食奶咧，哇，好痛苦啊！即係你如果遲啲俾佢都唔得，有時要坐熱啲奶俾佢食啊。等遲一陣咧，佢都喊得好緊要，好似好痛苦咁樣。我諗下饑荒嗰啲 BB 真係好慘噶，係咪啊？見到佢喊冇得俾佢食，真係好慘啊！做媽媽嗰啲吓。嗱，同樣今日，如果我哋唔去到神面前，就係好似喺饑荒嘅 BB 一樣，冇奶食。未信主嘅人冇得講，未信主嘅人，因為佢心靈空虛痛苦，
你知唔知最近好多人自殺啊？你睇新聞，自殺而家喺香港越嚟越犀利喎，唔知點解好多年青人喎，學生啊跳樓噶咯喎，佢心靈痛苦空虛，有啲問題解決唔到。嗱，未信嘅人，佢飢餓，心靈飢餓解決唔到，冇辦法，因為佢唔知道翻到神嗰度就可以解決。但係今日最慘就係咩呢？有奶食佢唔食，明唔明啊？嗱，今日我哋可以翻到神嗰度，但係佢唔想食，但係佢又好痛苦。嗱，今日嘅基督徒就係咁嘅光景。嗱，盼望我哋就要點樣啊？要愛慕靈奶。你有個心再一次渴慕翻食奶先，唔好話咗厭食症。我哋要翻到神嗰度，享受翻佢嘅愛。好啦，我想問下你，通常 BB 一日食幾多餐㗎？好多餐係咪啊？嗱，最好食多餐咧，就能夠快高長大。如果一日食一餐咧，如果一個 BB 一日食一餐得唔得啊？唔得㗎喎，食3餐得唔得咧？而家3餐都未夠係咪啊 ？BB 未夠係咪啊？未。阿義君食幾多餐啊？你個仔6-7餐。嗱，所以見到而家肥咗好多係咪？見佢越嚟越肥啦。嗱，咁而家我哋長大成人啦，基本上係食幾多餐啊？3餐。嗱，我哋細個食多餐啲嘅，大個咧就3餐，但係食嘅嘢咧就唔係奶噶咯，要食硬啲嘅，流唔係要食固體嘅咯，唔係食流質嘅咯。嗱，同樣今日咧，我哋親近神咧，如果一日一餐夠唔夠咧？我問下你，一餐唔夠嘅喎。但可惜今日點樣啊？有幾多基督徒一日食一餐呢？我相信連一餐都冇，有啲可能今日成日嘅時間都冇一段時間靜喺神面前去親近神。即係簡單講，我一日你冇食靈奶，你嘅心靈你會點樣滿足呢？弟兄姊妹，係冇可能。你好想 BB 快高長大，你又唔俾佢食奶，又慳錢，又唔想餵奶俾佢食，得唔得呢？唔得嘅。但同樣今日我哋有個，我好想我自己。哇，心靈好豐富，但係又唔想親近神，有冇可能？冇可能。嗱，呢個係一個道理嚟嘅，弟兄姊妹。嗱，所以如果我哋想心靈越嚟越同神近，快樂，滿有愛呢，你一定要親近神。你一日最少唔好要求你多一餐先啦，你得唔得先？如果你食夠你一餐都冇，你就要食一餐。好啦，我而家穩定食一餐啦，我盼望你加多些少啦，好唔好啊？唔好一餐就好滿足啦，2餐啦，最後3餐啦。你能夠最好咧，你邊個時候嗱？我鼓勵弟兄姊妹啦，你有個方法就係咩啦？當你食早餐嘅時候，你最好點樣啊？諗一諗，我今日有冇親近神咧？嗱，你肉體你就食咗啦，但係你冇親近神，你冇親近神，起碼你有啲時間，幾分鐘又好，5分鐘、10分鐘都好，你翻到神嗰度。靜一靜，享受神。即係每一次你食嘢嘅時候咧，你睇見食物，我要食嘢咯，你就諗翻你心靈，我食咗嘢未咧？你提醒翻自己去到神嗰度。好啦，咁我哋點樣去親近神咧？咁樣食靈奶咧？咁我哋第一個方法就係咩咧？讀聖經啦，喺詩篇119 105節，我哋一齊讀好嗎？好啦，咁你嘅話係我腳前嘅燈路上嘅光啊！嗱，咁我哋最好咧親近神咧，我哋點樣能夠去到神嗰度咧？我哋都有時我哋見唔到除非你已經去到一個境界，唔讀聖經你同神好近嘅，已經話滿有神嘅話嘅。如果唔係咧，我贊成咧弟兄姊妹啦，你要透過神嘅話去到神嗰度，起碼你唔會空白佢個腦。嗱，咁起碼我鼓勵弟兄姊妹每日咧，你都要透過讀聖經。讀聖經嘅時候，你嘅心思透過經文咧，諗翻神自己，諗翻神嘅公義啊、聖潔啊、慈愛啊，關乎神自己嘅事。咁當你諗翻神自己嘅時候咧，到嘅時候咧，有神嘅話喺你心裏邊啦，你就唔一定再用眼睇噶咯，你要點樣咧？去默想啦。
喺約書亞記1章8節，我哋一齊讀係嘛？一律法書不可離開你的口，總要晝夜思想，好使你謹守遵行這書上所寫的一切，如此你的道路就可以亨通，凡事順利。好，嗱咁呢度咧，亦都提醒我哋啦。嗱，所以猶太人咧，佢哋真係遵守呢個誡命啊，成日即係揸住本聖經啊，佢哋啊，咁佢哋點樣咧？就要晝夜思想呢個律法書咧，不可離開你口，晝夜思想啦，就好使你能夠謹守遵行呢書上所寫一切話。嗱咁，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啦，我哋當你睇完聖經嘅時候，我哋要默想嘅。默想就係點樣咧？你可以一路行，甚至你翻工嘅時候，將今日你所睇嘅神嘅話咧，去思想。嗱，所以如果你能夠學習去背經都係好嘅。有啲經文咧，你最好自己寫低。如果今日有段聖經咧係好深刻嘅，你抄低佢，然後擺咗喺袋裏邊，間唔中拎出嚟睇，去晝夜去思想。嗱，咁當你嘅心思可以透過去思想神嘅話咧，就可以接近到神，明唔明啊？好啦，咁跟住點樣咧？跟住我哋就有咗默想到神嘅話咧，我哋有感受嘅應該，我哋就開始禱告、祈求同埋感謝去讚美神啦嚇。我哋一齊讀啊，腓立比書4章6至7節。願當一無掛慮，凡事祈求感謝，將你所操神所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好啦，咁我鼓勵弟兄姊妹咧，除咗背經啦，咁你間唔中得閒嘅時候學習去背翻你今日所睇嘅聖經，或者啲好深刻嘅金句，然後去到神嗰度。當你有感受嘅時候咧，當你默想嘅時候有啲感動嘅時候咧，你就去回應啦，就係透過禱告啦，即係同神傾偈咁樣啦，去感謝啦，甚至祈求感謝咁樣。咁同神有種嘅溝通。嗱，咁你心靈咧，你發覺同神就有越嚟越接近嘅。嗱，如果你冇呢一個經歷咧，話俾你知，你信主10年20年咧，話俾你知，你生命都係唔會豐富。即係好似一盞燈，你買咗喺度，你唔插掣嘅，佢永遠都唔會發光。你一定要有電源，你盞燈先會着。同樣我哋生命點樣豐富咧？我一定要同神接近，明唔明啊？好啦，當我哋透過禱告、祈求啦、感謝同神有經歷啦，跟住點樣咧？我哋學習去行出嚟啦。雅各書4章7至8節。故此你們要順服神，務要抵擋魔鬼，魔鬼就必離開你們逃跑了。你們親近神，神必親近你們。好啊，嗱，咁原來咧親近神咧，唔係淨係停留喺讀聖經啦，停留喺祈禱啦，仲會喺咩啊？喺我哋生活嗰度。例如點樣咧？原來當我哋將呢啲話有啲即係有神嘅話喺你心裏邊不斷出現嘅時候，跟住咧呢個世界係咪都會有好多吸引噶？魔鬼都會想會將你喺神嗰度拉翻走噶喎，佢會用世界嚟吸引你噶。咁當有啲嘢想吸引你嘅時候啦，跟住點樣啊？如果我哋冇神嘅話喺我裏邊，我哋就好容易就中招噶，就好似夏娃咁樣係嘛？魔鬼會試探佢啊，佢就即刻食咗佢。嗱，當你但係主又唔同咯喎，跟住主點樣啊？魔鬼試探主嘅時候，主點樣抵擋魔鬼啊？佢話人活着唔係單靠食物，係靠神口裏所出一切嘅話。嗱，所以當有神嘅話喺你心裏邊一路影響緊你嘅心思嘅時候咧，跟住點啊？當魔鬼想誘惑你嘅時候，唔想你聽神話，遠離神嘅時候咧，你有神嘅話抵擋佢啦。嗱，咁你就要學習順服咯。嗱，你就有呢個能力去順服神，抵擋魔鬼啦。嗱，所以好多頂嘅點解會失敗咧？嘅原因就係你冇神嘅話喺你裏邊，同埋你同神越嚟越遠嘅時候，你冇咗一種能力去對抗魔鬼。嗱，所以當你有神嘅話，你只有能力去順服神。當你順服神，你就能夠抵擋魔鬼，魔鬼就會逃跑你。嗱，咁嘅時候你呢刻咧，你就會點樣啊？
你同神更加近。你親近神，神就會親近你。即係簡單講，原來你保持緊你同神嗰種嘅親近。當你唔係不斷拒絕嗰啲試探嘅時候，即係簡單講，你同神嘅關係咧係越嚟越近，神就同你越嚟越近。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親近神好重要嘅學習。等於如果今日你聽咗咁多，你冇實行嘅話俾你知，你心靈都唔會豐富。唯有我哋要下定決心，要親近翻神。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盼望弟兄姊妹啦，今日我想講嘅信息咧，唔係一個信息，我盼望能夠一齊嘅去實行，教會先有恢復。如果係心靈冇一個愛嘅恢復咧，呢個就唔會神會祝福嘅。弟兄姊妹，我盼望我哋一齊努力，好唔好？好，咁我哋咧就完噶啦，最後嗰度吓。咁我哋分2-3個啦，不如係嘛？為呢一樣嘢祈禱先，為自己親近神呢方面，如果失落咗嘅，為呢方面禱告。